我班嘅梗係我最喜愛啦。喺2025年度叱咤903全年播放率最高嘅一首作品，咁即係喺過去嗰一年叱咤903 DJ 最喜愛嘅一首歌，叱咤樂壇至尊歌曲大獎，用背脊頒情歌。用背脊唱情歌，作曲湯明山、徐偉津，填詞黃偉文，編曲湯明山、姚承恩、徐偉津、黃偉文，監製湯明山、葉承恩。恭喜晒湯令山，仲要請埋除咗作曲嘅湯令山之外，填詞 Wyman 因為喺海外，咁啊監製就係湯令山同埋 Patrick Yip， 另外編曲嘅仲有湯令山、Patrick Yip、Nick Choi、Gabe DeLeo、易定、湯光，有請佢哋上台領獎。大家好，我係作曲嘅徐偉津，力趣，多謝湯令山邀請我同佢一齊寫呢隻歌啦。同湯令山寫歌其實真係好簡單，只要你彈有音嘅嘢，佢就會唱，唱完錄咗落去就係呢隻歌啦。咁我想講珍惜眼前人，我想多謝我朋友，多謝我屋企人，同埋多謝我嘅 fiancé。Hello， 我係彈低音吉他嘅阿 Tom。我想多謝湯令山邀請我彈呢隻歌嘅低音吉他，係令我相信好嘅音樂係會令人欣賞。多謝湯令山揾我打呢首歌嘅鼓，多謝你哋中意呢首歌，多謝。大家好，我係 Patrick。我想多謝商台，多謝每一個中意呢首歌嘅人。好感謝，好感恩可以有機會同湯令山一齊做音樂，好多謝每一位兄弟。我會永遠都記得我哋連續3晚通頂錄完呢首歌之後，落咗 7 買咗2支雪條同埋1支紅酒慶功。最後想多謝我爹哋媽咪、我老婆同埋佢嘅天父。我係湯令山，我想多謝商台。其實搭上你呢個舞台對我嘅意義嚟講十分之重大。上一次上嚟已經係3年前嘅事啦。3年間咁樣過去咗，識咗嘅人多咗，學識嘅嘢多咗。再一次踏上呢個舞台，我想多謝一直以嚟支持我同埋喜歡我嘅歌迷同埋我公司華納音樂。都想多謝一直以嚟唔喜歡我同埋俾我評論嘅朋友，因為你哋，我努力咁去進步。我想多謝曾經嘅心碎，令我有機會用背脊唱情歌。都想多謝台上面、台下面每一位好朋友，隔空睇緊呢個直播，我嘅好朋友、我嘅好拍檔、我嘅一位人生導師 Wyman。最後都想多謝我屋企人。其實我想講嘅嘢都寫咗喺歌裏面，所以只係想多謝大家俾呢個機會我，鍾意我啲歌。聽下我想講啲乜。麻煩各位都不幫我，望住我怎麼敢去唱情歌。我想揀今日來流露我凄楚，聽完的人請
淚若嫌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難道從後腦可以望穿我心裏痛什麼？正面像全裸，這秋的步就別來督破。願這個悲悼一全被人揀到，忘掉我。原來我不懂怎樣愛，但是作的戀歌也算精彩。忘形到真失戀後，常扮實會被愛。終於一個人站在舞台，願這歌流行着，為下已日滿將來。歌這痛了，日滿還在惡彩。眼淚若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難道從後腦可以望穿